唔敢喐就醫生講過，你千祈唔好食東區啊8珍啊確利酸嘅嘢。O no 咗㗎啦，我啲打叉咗㗎啦。啱尾直頭到我沖咗啲 V 呢個 complete 下，我話聽你咁講你個腦冇錯，所以我入嚟我食咗2盒 MA 啊，我喐都唔敢喐呢兩樣嘢，我單你收拾，我喐都唔敢喐㗎嚇。OK，晏朝問咗doctor哥得嘛？得我咪食咯，不過食嗰時咪個心別都係帶住擔心，睇好？我食咗2個禮拜先啊。呢兩個我食咗2個禮拜咪無端端有一日咪，哇！我吐得我刷緊牙㗎，無端我吐一下好似係咪有嘢轉啊！我肚呢度啊，我子宮呢度啊，我諗都係呢度子宮扭啊，真係好似咁扭㗎，哇！好痛啊！跟住流血咯，我成個腳好似裂破羊水啊，係裂紅咯。事實上因為我刷牙我喺廁所小便咗，跟住我刷牙我沖涼我咪出街啊嘛。哇！跟住落嚟，事實上我屙緊小便嘅時，我望個桶又血咗，我唔覺氣。到我起身嚟嗰時扭咯，扭到哇！我老公好痛，跟住落嚟死火，我老公，哎呀你腳上面係血咧，呢個手咪係血咧，跟住個地下度有啲血塊，佢哋嘅喺地下咯。淤血嗰種我冇影到嗰塊俾你哋睇咯，影到滴血嗰度咯，腳蘇媽係兩個腳好似生仔咁樣。咁意思爆咗，不過到今日我照繼續食，因為我冇去睇醫生啊，因為我好放心食嘛，我減氣咯，我再食到我睇多2個禮拜係咪？我去照㗎啦，去照。應該係裂出嚟。睇藥同有冇嗰個嘢？我幫你化咗，化咗你嗰個瘤啊，縮細咗，化咗排出嚟。冇啲真係裂紅啫喎。我還沒招。因為我未招喎，因為我知道會咁，因為我個大新抱係做蓋貼㗎嘛，喺台位叫我食買咗幾罐幾千蚊放住，我唔敢喐佢，我驚，因為輕嘅嘢幫我自己親耳聽嘅嘢係兩回事喎。佢買到俾我親自去食咯，係冇？去食咯，我唔敢食，因為點解？佢俾過好多相我睇，響呢個子宮治療食到都會血會流出嚟咁講，我睇到啲相啫。不過我冇聽到醫生親自講我唔敢食，冇嗰信心食。呢擺我真好大膽㗎啦，所以我開住嚟食嘅時候，我頭幾日我心好擔心㗎。阿英幫佢講咯，你一次你有信心，你食嗰啲驚氣係咪就有問題㗎啦？其實。繼續食咯，真係2個禮拜啫，真係療到咁犀利啊！跟住我哋冇咗喎，跟住我哋冇咗喎，唔知係咪嗰時爆咗啦？我嗰個台律波啊，紅色咧，我冇影到台律波啊，應該係影㗎。係咪痔瘡？唔係。